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提肩胛肌嘅橡筋性訓練方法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又係捆住喺個枕骨嗰度啦。咁我哋將呢個被動嘅，好啊，將個頭擰去45度，輕輕揼低少少。好，跟住個頭咧，條頸唔使喐嘅，跟住我哋喐隻手呼吸，呼吸，係啦。好，咁主動點做啊？咁我哋隻手唔使喐啊，揼低個頭上翻，呼吸。好，再記一次，雙手捆住，橫向45度，被動嘅，條頸唔使喐，淨係喐隻手呼吸。呼吸，好，主動嘅，我哋淨係喐條頸。但係所有有頸椎問題嘅人咧，朋友仔咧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做被動。I mean， 我建議大家唔好做主動，要做被動先。咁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